係咯，真係打側唔係啊，嘅喎。打側啊，打側啊。哦，知啊知啊。係啊。但你影到佢個樣咩？影到啊！就夠。係我哋而家食嘅呢個係咩嚟㗎？ Lisbeth 浸仔。哇 whisky。呢個空間嚟㗎嘛？但係幾好味喎，撈落去。最衰冇得 zoom in 啦。幾好喎！Gustayola. Yeah, thank you.我中意咯，吹。想埋啊先，好啊！就係嗨到啦。咩嚟㗎？黑色嘅，但係個鼻嗰位係金色，俾人摸到變咗金色咯。之後佢個嘴係打開嘅，之後如果你將你個眼閉擺喺佢個嘴入邊，即係放手等佢跌落去，下邊有個類似坑渠咁嘅嘢，類似坑渠咁嘅嘢。如果佢係可以成功跌咗入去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你得啦。我嚟啊！好難。因為要知啲嘢嘅。因為 views 咯，因為會哦。介紹。OK OK，我知你想講好耐㗎啦。即刻企埋去，但係佢係墮落自己嗰度嘅。係咯，點解唔係墮落個客身上？我拎呢隻啊！唔係佢就咁舉到做乜嘢？Can I look？我覺得呢個先係啱啱好，呢個先係 oversize。係 I love oversize。Okay. Large. Yes. 我唔記得咗帶我嘅表演服裝啦，所以咧我就要重新買個件新嘅衫啦，然之後就睇中咗呢個。幾錢啊？38歐，老闆娘折咗俾我，所以而家就要着呢件去表演。快啲跳隻舞，多謝佢。我哋而家入咗間 vintage 鋪，哇，勁似嗰啲 Mario。我覺得似太監嗰啲帽咯。Yeah, my father makes the hats. They're all handmade. 想講我冇帶皮帶嘅，穿咗笠褲我。變咗賴屎褲。有笠褲有賴屎。你係心形嘅帽。 In case you wanna, you can wear
like that. 影佢啊 ！Yes, it's really, really. 咩嚟㗎？屎！我哋落去揾咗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呢個咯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歷史景點咯。咪可以拍嗰啲咧，真係跳一下，然之後就去到第點地。哦，OK。2、3，喂，呢個係啊，1、2、3，佢影唔影到？你講少啲粗口㗎，佢可能個 algorithm 會對你好啲咯。YouTube 可能會推薦多啲人睇。哦，咁我哋企喺度打。就係呢個啦。我哋到咗啦，就係呢個。跳得。1、2、3。有個 cathedral 喎，我哋去下嗰度。哇！佢中意嚟啊 ！Hi。我都想啊！我想講我摸過 Jamie， 佢係吉嘅。你飲唔飲啊？我飲啊！即係佢手臂係吉。我知。唔係有啊，佢似係真係飲。哎呀，hello。呢個係 Jane C 嘅角度，你唔識嘅你。嗱，呢個唔踩得㗎，呢啲踩咗咧就會俾人呃錢㗎。呢個係意大利旅遊技巧，小心俾人呃錢。佢即差一錯我數。對啊，喺嗰度，我哋喺呢度，我哋隔住咗一個旅遊景點嘅距離。誒，導遊轉咗。我哋要唔要打開嗰個垃圾桶睇下？我冇問緊我啲 subscriber。哎呀，又翻返嚟啦！過場動畫咯。邊個係洪金寶啊？
呢個武術邊度啊臭啊！咩？紅金冇頭，係咯，你聞過佢啊？唔係啊，呢好臭。咁勁聞個洪金寶我都想喎。佢個仔咧，天明啊嘛。係啊係啊，好臭啊！洪天明又臭嘅，有乜放大？天明咧試過。有。屌你自己咁。咁左邊呢個咧？聽埋我先啦。洪天明咧試過喺獎門嗰度贏咗咧3萬都3千幾先，08年嘅09年。睇車睇車。跟住之後 Wikipedia 話咩據傳去到而家都未用晒。跟住咦幾靚哇！大家望一望，OK 望完收隊。都話要影啊！ OK， 想望耐啲可以自己 cap 圖自己慢慢睇啦，我就唔落啦。唔知今日啲咩仔？唔係錄緊喎。嚇！咁你撳咗啲咩掣啊？冇撳掣，嚇下你啫嘛。我撳咗呢個好似一下咯。哦。係咪長撳先會識㗎？啊，係啊。我撳得啦，冇嘢啦。咦？你喎你啲係咪爆啦？真係。咩嚟㗎？點解？垃圾袋。你要完善幅作品。係啊，冇咗你真係會爭得好遠。似係爭呢個多啲。喂！誒，我又撳咗啦。冇啊咩冇啊。 OK，let's go。快啲撳。有啊。當狗嗰個。攝我之後，露考露咗條大蛇出嚟。Hello。 He waits on each Okay. level until I Oh, get that's so there. sweet of And him. looks at me to make sure I'm okay. 頭先嗰隻狗啊，估我心裏邊諗乜嘢？你抱一，咁樣咁樣佢，好啊，唔知喎。開心啲多。咁你咩名叫咩啊？我隔離好用咩？一嚿粉又話用。唔使。哇！飲水先，熱氣啊！唔係辣啊，係好難食。佢哋咧會唔會咧？啲人唔食咧收集翻，跟住咧，咁壓爛佢咧，再攞呢嚿嘢點爛同一嚿，再攞嚟炸一樣。個 feel 唔係幾好食。但係你話咩？出邊度？少少趣致啦，會話。呢度係收喂，好多次好多晚咧，背劇慢慢跟住個身高，咩啊咩啊？ 1、2、3嚟，大家。OTD。跟住
我哋而家要搭呢個船啊，係去聖馬可。好嘢！好嘢！黑色嗰個幾靚。呢個係啊，我反而中意呢個。後面係扒手嚟㗎，睇住啊！我係啱啱揾到黃金之風嘅取景地啊！我真係影咗佢傾電話嘅咯，你睇下。而家咧就開封，首先就係買咗呢個黑松露醬，有3隻味道，咁一劈好似係25歐。跟住琴日喺 Florence 嘅 Vintage Shop 度買咗泰，我覺得佢個質地幾靚，同埋佢係細條，佢唔會好闊咯。跟住就去咗一間泰嘅專門店啦，就買咗呢一個瀑布，跟住買咗西士球，而家就去食飯。我跟住使可能4000蚊港紙嘅，如果而家加幾粒嘢喺上面嘅，係話唔該講，直食咗佢先。蛋糕哇，好核突！啲肚痛嗰啲。叫咩話？冇咩，冇嘢。哦，好似我隻狗啊！
Io è Ludwig van Beethoven。翻到嚟酒店啦，依家係凌晨1點半左右，總結下呢個旅程啦。本來嚟呢個 trip 咧就開始係一個朋友都唔識啦，中途咧就遇到 Kyle 啦、BB 啦、Cole 啦同埋佩奇啦，都好多謝，因為呢個 trip 我哋成為咗好朋友啦。我覺得呢10日係真係有啲唔係咁真實啊！即係我俾人掉咗去一個好陌生冇見過嘅環境，同埋遇到一班陌生嘅人，重新開始相處咁樣，8到10日左右完結咗，跟住我又好似去翻現實嘅感覺。Anyway， 聽日我哋就各散東西啦。BB、Nicole 同埋 Peggy 咧就會直接翻香港，Kyle 咧就會去羅馬啦，我就會去維也納，去到奧地利又係一個新嘅開始。唔知會經歷啲咩呢？就敬請期待。好掛住你。拜拜。玩得開心啲，期待見到你嘅奧地利風。好啊好啊，再見啦，拜拜。好涼啊！而家，好好天。步琴太 good，成日跣落嚟。懷疑步琴唔想走。有緣再見。可以啊。再約。再約。香港再見，拜拜。